Hello，二年班嘅同學仔，咁啊，今日呢條片咧又係由陳 Sir 咧去同你睇202嘅呢一份卷啦。嗱，202我哋依然咧係關於除法嘅。咁你會話啦，喂，陳 Sir，我記得上個禮拜咧明明學咗除法噶啦噃。嗱，係噶，除法咧我哋真係比較多嘢去教噶。咁所以咧記得除法呢一個 topic 咧，一定要同我溫翻好啲書，得唔得？嗱，咁如果你係第一次咧上陳 Sir 嘅堂嘅話咧，陳 Sir 上堂咧會用3種唔同顏色嘅筆嘅。首先為綠色筆，綠色筆咧就會係你功課或者測驗你應該要做出嚟嘅動作。藍色筆咧會有一啲嘅重點筆記，平時唔需要做噶啦，不過你都要抄低，咁啊方便你去做一個嘅溫習啫。嗱，最後去到紅色筆啦，紅色筆就唔需要抄，唔需要寫，咁啊純粹去提你一啲嘅位嘅啫。嗱，大致上就會係咁啦。嗱，咁我哋先去咗第一 part 先，分物活動。咁啊，呢個係上堂有教過噶啦，咁我快速同你去做一次嘅重溫。嗱，上堂有講嘅除法咧，我哋會分咗做2款嘅除法。第一款咧叫做等份除啦，即係話咧，我會將一啲嘅物品去分落去幾樣嘢嗰度。譬如話睇題目啦，而家有12個蛋撻分落去3個盒。嗱，我要確保每個盒咧都要一樣嘅，咁點算咧？第一個盒一個，第二個盒一個，第3個盒一個，再嚟。第一個盒一個，第二個盒一個，第3個盒一個 ，OK， 再翻去第一個盒、第二個盒、第3個盒、第一個盒、第二個盒、第3個盒，咁樣去做翻一個分嘢嘅啫。好啦，另一種嘅除法咧，我哋叫做包含除。你係有一啲物品，但係咧你唔知我要分做幾多組。不過咧，題目會話咗俾你聽，每一組咧有幾多嘅。譬如睇例子啊，呢度有20支嘅原子筆，佢同你講咗6支一組，咁我哋咧就會圈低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支一組，6支一組，6支一組，咁樣去嘗試圈低先，然後咧再寫翻答案就得啦。好，以上嘅咧係上個禮拜嘅，咁如果你話唔係，我陳 Sir，我係一條金魚，我唔記得晒啦 ，OK， 咁你就要翻屋企溫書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嗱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會去到今日嘅新嘅部分啦。我哋首先第一樣嘢咧，我哋會學咗個除法嘅直式點樣計先。嗱，咁但係我哋講條直式之前咧，你首先要知道，喂，究竟而家係乜嘢除緊咩咧？原來我哋去睇嘅時候咧，我哋會係由入面咧開始睇嘅。會係睇咗25先，原來會係25除以5，得唔得？呢條直式就係25除以5嘅意思。好啦，咁然後我哋就可以開始計數啦。嗱，上堂都有講嘅，做除咧即係做乘，你就諗下啦，5乘乜嘢係最近25或者係等於25嘅咧？咁啊，5一得5，5二得10，5三一15，5四中20。咁然後你會知道55咧就係25啊。OK， 所以呢一度答案咧，我哋會寫喺右手邊，得唔得？記住啊，答案咧會寫喺右手邊呢個嘅位置。咁然後啦，下面咧就要寫翻乘出嚟嘅結果，5乘5會係得出25。咁我哋咧就寫翻出嚟先。好啦。咁然後咧，順便咧，你喺個空位咧，幫我寫埋個答案先。個答案係點樣揾出嚟嘅咧？就會喺上面呢度咧睇出嚟嘅。所以個答案咧就係5啦。好，我哋睇多一條嘅例子先。嗱，而家呢度會係52除9啦。咁同樣地啦，今次你就諗9嘅乘數表咯。9乘幾多係52啊？咁樣，咁你就去背啦。9一得9，9二得18，9三27，9四36，9五45，9六54。喂，陳 Sir 啊！冇52喎，你咪出錯題啊嚇！等我投訴你先，陳 Sir，你亂嚟嘅呢啲卷嚇。嗱，陳 Sir 就冇出錯題啊。OK， 嗱，原來除法有時咧，你係會計唔到嗰樣嘢，計唔到咁即係唔使計啦。唔係，咁你就諗下啦，我要諗一個最近佢又細過佢嘅數字。嗱，咩意思啊？我哋頭先背到啦，9五45，9六54。首先54就唔得嘅，因為54咧超過咗52，咁所以咧唔得，一定要細過佢。咁所以咧應該9乘5咧係最近嘅。咁啊9乘5啦。咁然後9乘5嘅結果咧，我哋抄翻喺下面先，就會45啦。好啦，咁然後52減45 ，OK， 咁我哋就會係7啦。呢個就係個餘數嚟嘅。咁然後我哋點樣出到個答案呢？首先記住呢一度呢，我哋照寫咗先啦。然後3點餘數，呢一個嘅7呢，我哋就係個餘數嚟噶啦。所以答案呢會係5餘7，就係咁樣去做啫。好啦，
冇問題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就會去到下一版嗰度啦。咁然後咧，今日咧我哋都會教多少少嘅除法應用題啦，咁樣。咁我主要咧同你去講幾條啦。好，譬如我哋先睇出第二條先啦。雞蛋42隻，半打就一盒，咁可以分到幾多盒咧？咁樣嗱，咁呢度你會知道啦。除法原來我哋分嘢就會用到除法啊嘛。咁所以呢一度咧就係一條除法嚟嘅。半打即係6隻。你有42隻蛋，6隻就係一盒，6隻就係一盒。分到幾多盒啊？我哋就會做翻一條嘅除法啦。將42隻蛋分成6隻一盒，所以會係42除以6咁樣先。好啦，咁然後咧，你嘅右手邊同我做翻條直式咯喎，42除6。同樣地，你就諗下6乘幾多會係42咧？咁你就背6嘅乘數俾我，6 1得啦，背2 1 12 6 3 1 18咁樣啦。咁你試完之後咧，應該6乘7係最緊嘅。咁啊，記得答案咧拍去右手邊，6乘7，下面寫翻6乘7嘅結果會係42。所以個答案咧，記得係睇翻上面嘅，所以就會係等於7。然後寫埋個單位，最尾講緊嘅係盒啦，所以就寫翻個盒7盒。就係咁啦。好，我哋再睇第3條嘅例子咯噃。今次咧有橙60個，分做9個一袋，又係將佢分嘢，咁所以咧我哋為咗個除法，60除以9，咁咪就開始計數啦。60除以9個直式係咁樣寫嘅，然後我哋就去計數，咁你就背9嘅乘數簿啦。咁你計完之後咧，應該9乘6咧係會比較近啲嘅。9乘6嘅結果寫翻喺下面會係54，餘數計埋出嚟，所以今次個答案咧會係6，然後餘數都要寫，即係餘6餘6咁樣，咁啊就要寫6餘6啦。咁當然啦，你都係要寫翻好個單位嘅。而家可以分成幾多袋，剩低幾多個，咁所以咧你就寫翻啦，有6袋，剩翻6個，得唔得？我哋將佢分成一袋袋。OK， 咁所以有6袋，剩翻嘅分唔到就會係個啦。然後咧，我會想提多少少嘢，我哋睇睇第5條啦。媽媽將12粒嘅栗子分俾弟弟同2個朋友，咁每人有幾多粒啊？分俾有個2字喎，12除2啦，係咪好簡單啫？嗱，我就想問一個問題啫。我想問，佢問每人啊嘛，係咪？弟弟係咪一個人嚟嘅？弟弟係隻狗仔嚟嘅，係咪？哇哇哇咁樣叫嘅，係咪？唔係，弟弟係人嚟噶嘛。咁所以呢一度有幾多個人啊？其實係有3個人，咁所以呢一度一陣間你就會知啦噃。原來係12去除以3，得唔得？好啦，然後咧，我想教埋個第6條先。一份報紙就8蚊，今日賣咗56蚊，咁即係賣咗幾多份報紙咧？陳 Sir 啊，呢一條咧唔係分嘢嚟嘅喎。佢唔係將啲錢分咗佢喎，咁係咪即係唔係除法啊？呢一條可能你會有咁嘅問題啦。嗱，咁啊，又等陳 Sir 出馬去解答你呢個問題啦。其實呢一個咧都係一條嘅除法嚟嘅。咁你話佢又話分嘢先係除法，原來咧除法咧好多時都會做一個作用咧，你可以當係換嘢去交換。而家每8蚊可以換做1份嘅報紙，我係咁攞啲8蚊去換成報紙，我從56蚊攞8蚊換報紙，攞8蚊換報紙，原來就係做緊一個嘅除法啦，得唔得？所以會係56除以8就會得出答案啦。OK， 嗱，以上嘅咧就係今個禮拜嘅新嘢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會去到操卷嘅部分啦。嗱，咁啊，操卷嘅部分我哋會由第4 part 開始啦。咁啊，先講咗第1條先。嗱，咁如果你3個數嘅加減法咧，我會想你咁做嘅，記得要計嘅，同我間低咗先，跟住咧個答案寫咗喺度先。嗱，咁點解要咁做咧？好多時大家會錯咧，其實未必係計錯數，而係唔記得咯，做漏咯，即係食飯食一本咯，咁唔得啦。計數你都唔可以計一本嘅，咁你要計晒佢。好，然後咧我哋一跳到落去第2條嗰度啦。睇題目，寫出3440呢個數入面咧2個4嘅數值之差。首先圈低個差字，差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做個減法啦。然後再嚟，我要嘅係數值，咁所以咧寫翻個數值俾我先。好啦，可能有啲小朋友會唔記得，喂，咩叫數值啊？數值即係算珠嘅總值。嗱，由細學到大噶啦，我哋可能會有唔同嘅算珠啦，係咪？咁每條算珠上面咧，你放粒珠落去咧，會有唔同嘅數值嘅。譬如話，我喺10位放粒珠會係10，我喺8位放粒珠會係100。OK，咁所以而家嚟啦，呢個4。
我哋會喺10位上面放4粒珠啦，一粒珠係10，4粒珠就會係40。而呢度8位呢度，我哋又會放4粒珠啦，一粒珠係100，所以數值會係400，得唔得？所以寫咗個數值出嚟之後，再去做翻個相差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去到第3條啦，六角錐有幾多個面？嗱，逢親面嘅題目咧，我會想各位嘅小朋友咧同我做一樣嘢先。面嘅意思咧，即係底加質，你都可以同我抄一個筆記啦。我哋叫做底加質。逢親去數面嘅時候咧，無論底同埋側面嘅數量咧，你都要諗嘅。咁我哋先諗下啦，六角錐有幾多個底咧？應該係有1個底。然後佢叫得六角錐啊嘛，六角錐就會有6個嘅側面，所以係1加6咁樣去做。好啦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去到第4條嗰度咯。邊個立體嘅側面係曲面咧？嗱，首先逢親側面係曲面嘅圖形咧，一係咧就係球，一係咧就係圓嘟。你唔知圓乜啦，總之一係球，一係圓乜啦咁樣。好啦，再嚟可以搭起或者疊起咧，呢個係1年班學嘅嘢嚟嘅。逢親平嘅嘢先可以搭起噶嘛，平嘅嘢搭上平嘅嘢嗰度，所以我哋會係一個嘅柱體 ，OK？ 柱體先係平嘅，咁所以呢度咧你自己諗下啦噃，又係曲又可以搭起嘅，會係乜嘢柱咧？咁樣好，去到第5條啦，一張台高約70乜嘢？咁我哋單位學過啦，有米同厘米啦。咁但係咧，去揀單位嘅時候咧，唔好淨係留意嗰樣物件，特別提埋嚟咧，你要留意埋個數字，得唔得？你要小心呢個數字啊！70嘅話係會配乜嘢單位咧？咁如果你唔記得啲單位嘅話咧，咁呢度陳 Sir 同你去記一次啦。嗱，1米咧，你可以同我記低係半對門啦，或者1大步咁樣啦。至於1厘米咧，就會係手指公咁樣。咁你諗下啦，張台會高70隻手指公啦，定係高幾廿對門咁樣咧？咁你自己諗呢個問題啦。好，去到第6條啦，逢親2個單位轉1個單位，咁啊畫翻個十字啦。然後魚蛋圖你需要嘅話咧，可以用到。咁呢個比較上學期少少嘅嘢咧，咁我呢個位就暫時唔講住啦。好，接下嚟我哋去到選擇題嘅題目啦。第1條應該找回幾多錢？咁應該大家唔難嘅。去到第2條啦，喺除式入面邊個叫做雙？嗱，咁呢一個咧係上個禮拜有叫大家溫書嘅嚟嘅。咁我快講一次，第一個叫做被除數、除數、雙同埋餘數，得唔得？咁如果你唔記得嘅話咧，就記得同我溫翻書佢啦。好，去到比較難嘅第3條啦，睇題目啦噃。00要俾8元3個，最少要俾硬幣幾多個？好，首先咧，我哋逐樣去睇先。8元，我想問嗱，而家我要俾最少量嘅硬幣，咁你諗下啦，8蚊可以點俾？會有啲咩組合咧？嗱，最直接應該會用到5毫子先啦，然後5毫子加5蚊加2蚊加1蚊 ，OK？ 8蚊會有呢幾個嘅組合啦，咁所以我哋會係3個硬幣。你又諗下啦，3個又可以點樣俾到3個咧？你可以話1毫子、1毫子、1毫子咯，咁樣。但係我哋要用最少嘅硬幣，咁你又諗下啦，3毫子又要用乜嘢嘅組合？然後呢度3個，呢度唔知幾多個，加埋你就知總共要幾多個啦，得唔得？好，然後咧，我哋去到第4條啦噃，加強1個星期咧就游水2次，3星期游水幾多次咧？咁樣嗱，首先題目講緊次，咁我哋留意翻個次先啦。1個星期就游水2次，咁然後1個星期就2次啊嘛。咁如果3個星期咧，咁大家應該唔難諗啦。好，去到下面嘅題目咧，我哋睇睇第3條。嗱，第3條咧好鬼衰啊！我打翻粒星俾你先。呢條咧好難下噶。OK， 首先第一件事啊，幫我圈低來回。咩叫做來回3次咧？好，係時候咧派個朋友仔出嚟啦，都係畫隻兔仔先。OK， 佢一隻蹦蹦跳嘅兔仔啦。好啦，咩叫來回跑3次咧？咁樣叫做跑1次，但係咁樣咧唔係叫做來回。咁樣先叫做來回，得唔得？翻去原位先叫來回。咁我哋睇一睇啦，來回3次其實真係跑咗幾多次咧？好啦，如果你有數到嘅話咧，你會發現來回3次咧，其實真係跑咗6次。所以咧，逢親來回咧，你要小心啲啦。我哋抄一個筆記，原來逢親來回嘅話咧，我哋要將個次咧再去乘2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唔係就咁乘3咯喎。你係要乘3再乘2咁樣去做。
咁你話喂，陳 Sir 50乘3乘2我唔識計喎，都唔需要識計嘅，你識51數噶嘛 ？OK， 咁你做翻個51數就得啦。再嚟提多個陰濕位，呢一度咧本身係厘米嚟嘅，咁但係後面問米啊，咁所以咧呢度就要小心啦。好，去到第4條，寫出右圖嘅時間，特別得一提啦，逢親寫時間咧，你必須要有個上下午或者 A 點 M 點 P 點 M 點呢一啲 ，OK， 一定要寫翻上下就 A 點 M 點嗰啲出嚟嚇，咁就係咁樣啫。好，去到第6條啦，喺右圖畫出一條直線，等佢哋互相垂直，圈低垂直。嗱，咁啊垂直係咩意思啊？即係有直角嘅意思。咁啊逢親有直角嘅時候咧，你就記得攞翻把間尺出嚟啦。然後點樣畫到直角咧？你就將把間尺咧貼翻去原本條線嘅上面先，然後你再嘗試畫個垂直線出嚟啦。好，去到第7條啦。題中嘅題目咧，永遠中面上面有時間咧，你就寫翻個時間出嚟先。嗱，咁啊題中咧，陳 Sir會多要求少少嘅，我會建議大家咧圈低咗分針先，長啲個字圈低佢先。通常咧，我哋會睇咗幾多分先嘅。咁啊，分針我哋大多數會係5個數啦，50、15、20，所以會係20分啦。咁然後再寫個時針，之後再開始計數，就會係咁啫。好，最後我哋去到第5版嘅應用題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講一講第2條啦噃。文具店2天各售出原子筆118支，幫我圈低個角字。好，咩叫角咧？係咪雞叫咧？角咁樣咧就唔係噶。OK，嗰個角字咧即係刀字嘅意思，得唔得？咁即係話第一日有冇賣到筆咧？有，賣咗幾多支？118支。第二日有冇賣到筆咧？都有，得唔得？2日都有賣到筆嘅。OK，咁然後啦，賣咗2日嘅筆之後咧，仲剩翻200支。咁就問你啦，原本有嘅幾多支？嗱，咁呢度原有嘅，我哋會將賣咗嘅同埋剩低嘅擺翻埋一齊。好啦，咁需要諗一諗啦噃。首先第一日有118支，第二日又有118支，我哋將佢擺翻埋一齊，然後剩翻嘅200支，我哋都會擺埋一齊。咁所以咧條式咧就會係咁樣去做咯噃。好，教埋第3條啦。第3條咧會真係難地嘅。我哋睇咗題目先。好，哥哥每日搭小巴咧，本身個車費係7蚊，而家每一程咧加價9角，即係9毫子啦。咁而家來回嘅車費係比以前貴咗幾多啊？咁樣嗱，首先而家佢問緊嘅咧係純粹增加咗幾多嗱，佢唔係問而家要俾幾多錢啊？你要留意一樣嘢，佢淨係問增加咗幾多，即係加咗幾多價。咁既然係咁嘅話咧，原本個車費係幾多錢咧，就唔重要啦，因為我淨係想知加咗幾多價啫，得唔得？哦，咁你話陳 Sir 閱讀理解嚟噶噃，佢寫咗得加價9角咯，咁咪搭9角啦，係咪？但係仲有一樣嘢啦，來回咧啱啱講過嘅，來回其實我哋係會個次數係要乘2噶嘛，咁而家其實真係講緊佢行咗2轉啊，一轉就加咗9角，咁第2程固然都係會加9角啦，所以條式就會係9角加9角，然後做翻個計數就得啦。嗱，今個禮拜咧大致上就會係咁啦。咁啊講多次，今個禮拜咧新嘢就唔係特別多嘅，主要想大家咧溫翻熟啲除法。咁如果你話唔係喎，陳 Sir 我屋企咧好冷噶噃，天氣熱咧開始唔係好想溫書咧，咁啊唔得啦。咁啊記得係時候咧攞翻我哋嘅筆記咧出嚟去溫噶啦。